所以我開頭都笑話，即係有少少幾萬幾啦。係啊，喺度，你可以問 L 幾多歲？波波咧係女仔嚟嘅，你可以問佢幾多歲。即係世界上邊有咁好人嘅真係。佢就係讚我靚仔，搞到我而家成個開龍雀咁。喂，睇下羅幾寫意喂。我呢度其實。點知走唔甩，冚冷瞓仔喺度。大家玩呢個俄羅斯人講係邊個？大到死啊嘛！啱先啊，你有冇？跳過去㗎啦，不過見到你哋喺度唔跳住啫，走添。係啦，我會睇。30粒跳落咧，未必死啊！你試下。係啊，阻住你。都唔可以快過快。係喎。邊隻風雲章啊？哦，呢隻風巢啊。呢風巢，啲蜜蜂仔走出嚟就係呢啲地方。哇！都寫好多，個蜜蜂在，唔使驚。你冇喐啊？你冇喐啊？你喐佢，佢要針你啊？你冇喐啊？你唔好喐佢。你試過啲？你係咪跟住？學生，你去食飯啦！食飯食街嗰度揾我哋啊！有咗火車站啦，咁快脆？你喺舊屋度。我哋一陣落嚟咧，揾翻你啊！你唔知點樣教你上嚟咧？你經理真係唔知啊！唔係啊，而家我哋喺萬佛寺學校嗰個位，好多銅像嗰個位，好多銅像嗰度啊！係咯，你唔好行嗰邊啊！咁西林。
51cm 最好。係嘛？咁啊啱啊，我嚟啊！我都計劃㗎，都幾多開嘢冇嘢食。阿華，你去雪櫃攞罐啤酒啦，頂住先啦。哇！有個茶葉喺度。呢啲係開唔到場。係咪一沖就得㗎咧？嚇？搞幾好一串。我要呢個啦，咁我要學下點樣飲嗰啲。有啤酒啊？有泡嘅啤酒。係你斟少一杯。